為兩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，一味諗計將死黨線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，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計到盡時，抑鬱以上高危，自滿同時自閉，成名但好互惠，逃避害怕的問題講出嚟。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一切，自覺得好失禮，多麼巴閉，始終需要自覺關心關愛，不需經費，幾心幾咁珍貴。我將公司交俾你，你就三番四次咁失誤，次次啊都要揾人同你孭鑊。爹哋啊，我哋而家打緊仗啊，大敵當前，係咪應該當機立斷啊？你叫得我翻嚟，你就要信我，就要俾權我做嘢。點解你一次又一次都要 ban 我啲嘢？我就係信錯咗你咯，我以為你有本事先叫你翻嚟啊，接手公司嘅嘢嘅。我大學未畢業，我就自己一個人出嚟讀啦。我從來都冇使過屋企一分一毫，呢啲唔係叫我本事啊！呢啲唔係叫我本事咩？呢啲咧就唔係叫做本事，你呢啲先至係本事。咩嚟㗎？你同呢個男人有咩關係？男朋友。仲有咧，佢係外國華僑，40歲，係有老婆嘅，不務正業，專呃女人錢。我亦都唔知道幾時利用你嚟勒索我哋。爹哋。你個私家偵探都幫你查到幾多嘢啊？不過有一樣嘢你唔知㗎，我有咗佢 BB 啊。咩話？不過第二日落咗咯就烏煙瘴氣。我覺得呢個男人係真心愛我嘅，爹哋。我唔該你唔好喺度抹黑佢啦，好冇？你真係無藥可救啊！你唔配做我個女啊！你從來有冇當過我係你個女啊？你爹哋你做咩啊？爹哋你唔好嚇我，爹哋，爹哋啊！多大姑啊，我爹哋點啊？安生啊，你係咪受咗咩刺激啊？嚇！佢咪有乜嘢啊？頭先我同佢檢查過，佢有啲血壓偏高嘅，不過其他冇乜大礙嘅。但係為咗安全起見咧，我建議留院觀察幾日。記住啦，佢心臟唔係太好嘅，唔好太過刺激佢。OK？ 哎呀，你明知道自己心臟唔好啊，做咩咁激動啊？家姐啊，你頭先喺 office 嗰度同爹哋傾緊啲咩啫？係咯，你哋傾乜嘢啊？傾到爹哋暈倒㗎！你講嘢啦！誒，你哋翻出去先，我同兩個uncle傾偈。三位董事叫晒我哋嚟，究竟有啲咩事啊？所有人都到齊啦嘛？都齊㗎啦。安生一件重要嘅事項咧，要我同大家宣佈嘅。安生決定食家米業 CEO 個位暫時懸空，所有嘅事項由董事會集體決定。暫時懸空？咁我家姐佢做咩啊？安小姐由即日起離任 CEO， 即銜改為林木森先生嘅助理。又做我助手，我已經有2個助手。即係我做 CEO 嘅助手嘅助手嘅助手啊 ！What a joke！ 呢個係阿安生嘅安排。大公司唔可以太耐冇 CEO 嘅喎。咁爹哋有冇話揾啲咩人嚟接任啊？安生嘅意思話，食家 CEO 呢個位係有能者居之，唔係一定姓安嘅人做嘅。即係話任何人都可以競爭 CEO 呢個位。四姐啊，你又去做嘢？哦，家姐，你諗住翻工定係探爹哋啊？我兩度都唔去，我唔會翻公司做嗰個林木森 assistant 㗎，我都唔會去醫院，因為我覺得爹哋唔會想見到我。家姐啊，唔好咁樣啦。話時話啦，你哋喺 office 傾過啲咩啫？做乜搞到爹哋暈咗嘅？你話俾我聽啊，睇下幫唔幫到手。幫唔到。早啊，你幫我拎湯去醫院俾你爹哋啊！
我有嘢同你家姐傾下，跟住我會嚟嘅。哦。多謝坐。依家剩低我哋兩母女，你有乜嘢事嘅，唔怕同我講啊！你由細到大啊，都係咁任性、咁倔強，有乜嘢事啊，都係擺喺自己嘅心度，唔同我哋講。你好似對我同你爹哋有好多不滿噃，到底乜嘢事啊？唉，我唔想講啊，我唔想激到連你都要入醫院啊！我係你阿媽啊，你自細就由我湊㗎。不過喺你6歲嗰年開始，你就冇再對住我笑。16歲你就話要去英國讀書，我怕你一個人人生路不熟，會好驚，諗住飛過去陪你。點知你係咁趕我走，你情願自己一個人孤獨。你到底嬲我乜嘢啊？我嬲你啲咩？我咁多年以嚟我都唔同你講，但係你而家係都要問，我就話俾你知，我好憎呢個屋企，我好憎你同爹哋。我之所以咁細個我就離開呢個屋企，因為我真係好憎你哋啊！你哋兩個成日喺人哋面前扮恩愛，扮模範夫妻，你知唔知我見到你哋兩個我想嘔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我講乜嘢？你知唔知點解我6歲嗰年我唔再對住你笑啊？因為我聽到啲我唔應該聽到嘅嘢，我聽到你同爹哋鬧交。點解你可以喺出邊有第2個男人，仲同人哋生咗個仔㗎？試問有邊個老公可以接受自己老婆同另外一個男人藕斷絲連？你要揾翻個仔，即係話同嗰邊繼續有聯絡、有來往。原來所有嘢都係假嘅，你同爹哋嘅恩愛係假嘅。我唔會好似細佬咁樣成日嘻嘻哈哈對住你哋，氹你哋開心，取悅你哋，因為你哋兩個根本唔值得我尊重。我亦都唔想同你哋一齊做戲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聽我講，所有嘢都係我唔啱，係我嘅錯啊！但係我對你哋兩姐弟全部係真㗎，唔係假㗎。媽咪，我求下你，你唔好再講嘢，我唔想聽到你把聲，我好討厭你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唔會話俾細佬聽，我同佢嘅爹哋媽咪原來係咁醜惡㗎。哇！做乜走晒㗎啦？阿妹點啊？好多嘢做，仲未走得？唉，真係成無頭不行啊！你睇下冇咗個 CEO，當堂冇晒士氣，全部撇晒㗎啦。所以我話咧，一間公司嘅靈魂人物咧就係 CEO 啦。睇嚟都要盡快揾個 CEO 翻嚟睇住間公司坐陣先得嚇。喂哥啊，你話邊個最有機會坐 CEO 呢個位啦？哦，咁話時話，難得而家食家話坐 CEO 嗰個位嘅人唔需要姓安，咁我睇嚟睇去都係得3個人選嘅啫。邊3個啊？第一個安心堡，但係尋日俾人燉完冬菇之後咧，你咧今日全日都冇出現，咁即係無心戀戰棄權啦。咁第2個梗係 Johnny 啦。Johnny 嘅最大優勢除咗姓安之外，佢冇樣嘢識嘅。咁第3個咧？你啊！阿妹我計過㗎啦，你阿哥我有50成嘅勝算㗎。我入行內，資歷深厚，經驗豐富，人際關係又好，睇勻全間公司最有實力嗰個咪我咯。我就覺得仲有第4個人選，佢就係麥提爽。麥提爽，麥提爽呢個人都唔知形容佢掂定係唔掂。大小姐嘅紅海戰術咪佢教嘅咯。係啊，而家血流成河，一片紅海啊，變埋死海添啊！我就覺得佢唔係咁簡單啊！你都知佢份人啦，古古怪怪咁樣，成日出埋啲怪招嘅。嗱，好似冇乜嘢咁咧，其實有後着嘅。你有冇聽過黏魚啊？咩魚嚟㗎？唉，總之咧，佢呢排係中意執低人，然後就幫人彈起。上次又咁樣整阿 Johnny，今次又咁樣整阿大家姐。哎呀，呢一啲橋啊，你大佬大把有得出賣啦！就算佢真係出招啊，我咪出招同佢困過咯。咁啊係嘅，我諗佢都唔會同你爭啊！佢份人咁死懶啊，佢都唔中意做嘢嘅，俾個車問佢都唔做啦。所以阿哥，
我支持你嘅。多謝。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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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紅海戰略就係鬥平鬥賤，鬥贏咗都半身不遂㗎啦。安心堡由岌頭行紅海呢條橋咧，已經註定咗佢一定要出局㗎啦。其實我係冇做乜嘢。而家邊個做 CEO， 就係睇下邊個可以諗到一條有無限商機嘅南海戰略。係，你覺得喺呢間公司裏面，除咗我，有邊個可以諗到？係，逐步逐步嚟。第一步，我做 CEO； 第二步，搞掂食家；第三步先至交俾你。OK？Thank you。我都唔想係你逼我。阿爽啊，你又話帶我哋見識下咩係南海，嚟餅鋪做咩啫？係咯，你肚餓啊？冰皮月餅唔該，你嚟。哎，唔好意思，俾少少時間我整個頭。喂，唔好整頭髮啦，傾嘢緊要啊！唔使好耐，10分鐘。冰皮月餅喺1989年就發明咗，當時咧簡直係一個好恐怖嘅現象。冰皮喎，啲人諗點食啊？點知道非常之咁受歡迎。而家冰皮月餅係月餅市場嘅40%，每年仲遞增緊。以前月餅多數係嚟送禮，但係冰皮月餅出咗之後咧，多咗好多口味，好多人就買嚟自己食，市場真係擴大咗好多喎。仲有好多後生仔女買咧，唔怕老土又唔怕食到悶。呢個就係廣闊無邊嘅南海。南海講來講去最緊要就係創新價值。咁你又唔使同人鬥，唔使同人鬥平，因為你有自己嘅一個市場。啊，冰皮月餅係咁，10分鐘理髮店亦都係咁。哦，10分鐘理髮店就係另一個南海。但係呢盤生意喺日本興咗好耐㗎咯喎。係㗎，最初係喺東京個商業區度嚇，啲人發明出嚟俾啲藍領，即係啲男性嘅白領喺食 lunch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10分鐘出嚟剪個髮。由於淨係剪髮咧，個 cost 好低嘅噃，所以咧而家做到全世界好多 franchise， 大生意嚟啊！睇唔出幾十蚊一次可以賺大錢喎。只要睇得出個南海喺邊，我哋就唔使同大興喺紅海嗰度鬥啦。姑娘啊，我爹哋個情況點啊？放心啦，其實佢嘅病情已經穩定咗，自己有自信先得㗎。其實而家係探病時間，你可以入去睇下佢。唔該。夏小姐，點啊？你哋兩個嚟揾我爹哋咩事啊？其實老公啊，不如你幫我買啲嘢飲先啊。我可以買啲嘢俾你哋飲。安小姐啊，我都無謂兜圈啦，我想你支持我老公做食家嘅 CEO。你講嘢都幾直接嘅喎。我唔想嘥你時間啊嘛。No。安小姐啊，你坐翻低先啦，你聽我講啊，你坐翻低先啦。其實咧，而家你最心急咧，都係做翻 CEO 個位啫。阿 Sam 幫到你㗎。點幫？我聽阿 Sam 講咧，而家你爹哋咧對你失晒信心啊，你想翻身都幾難啦。而家你最需要咧就揾一個人代你坐 CEO 個位，而呢個人咧就係阿 Sam。阿 Sam 不嬲都唔係我啲人。呢個唔係問題，只要你一點頭嘅話，阿 Sam 啊為你做乜都得，為你賣命都得，因為我敢寫包單。點解我要信你？好簡單啫，而家我哋企埋同一陣線 ，CEO 呢個位咧，而家最大機會就係你細佬做，而佢身邊有一個超勁嘅麥提爽。如果你唔同我老公合作，食家好容易俾佢哋兩個玩晒㗎咋。乜你想咁咩？況且啊，我老公不嬲都恨做 CEO 噶嘛。如果你肯推佢上位啊，佢肯定對你忠心耿耿啊。咁名義上咧，佢就係 CEO， 實際上咧，你就係揸 fit 人啦。咁對你對佢都好啊。你細佬身邊有麥提爽，你啊都需要個阿 Sam 啊。我買咗3杯咖啡啊，唔知啱唔啱咧？夏小姐，老婆。唔該，老公。夏小姐，我老婆講嘢咧
可能直接咗啲。啊，其實咧，直接啲好。你想做 CEO？OK，好。上次我哋割喉減價咧，搞到成個海都紅色，但係南海就唔同啦，可以揾到咧好廣闊嘅生存空間。咁即係點啊 ，Johnny？即係開拓一啲新嘅營商機遇，將米業市場拓展，開闢一啲新嘅產品，咁就會有新嘅商機、新嘅天空。我哋而家傾緊啲好實質嘅嘢，唔係就咁一啲概念帶過就算㗎。啊，其實我覺得咧，米就好簡單嘅啫，咪就係食咗落肚，可以飽，可以暖胃咯。如果係咁簡單，點解食家要賣咁多種米咧？但係咁我哋而家打緊仗喎，我哋邊有咁多時間去研發啲新嘅產品咧？就算俾你哋研發得到啊，到時我哋俾大興同埋呢度打到殘啦，嗰陣時食家米業要改名做輸家米業㗎啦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咧，我哋而家點拗都冇用，因為我哋根本冇一個可以話到事嘅人。CEO 而家呢個位冇人坐，我覺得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。咁啊，安小姐係咪建議暫時由你頂翻上去做住先？唔係，我同 Johnny 都坐過呢個位，我哋兩個都唔適合，我哋兩個都做過好多錯嘢。我覺得咧就應該揾一個經驗豐富、人際關係又好嘅人去坐呢個位。我留意咗好耐㗎啦，我哋全個食家只有一個人，呢個人就係阿 Sam。麥生，你點睇？照咁講咧，我都認為阿森哥係非常之適合做 CEO 嘅，恭喜晒！多謝，恭喜晒！真係多謝，多謝，恭喜晒！啊！夜媽媽打電話嚟啊！大小姐，大小姐，你未瞓啊？啊，我瞓㗎啦。話晒聽日第一日做 CEO 應該早啲瞓嘅。就係第一日做 CEO 先至更加唔可以瞓。今晚搭條橋俾我，諗我點樣打敗 Leo 啦？咩話？阿哥做咗 CEO 之後，真係好忙嘅，咩事都要我理嘅。我試下張凳先。一好舒服啊！阿妹啊，你翻出去先。哦。大小姐，揾我有事啊？係。大小姐，呢個位我都未坐過㗎，可唔可以俾我坐一陣先啊？你快啲同我打電話俾 Tiger，佢同我聯絡過，佢話想注資入我哋食家。呢度係啲資料，你睇睇啊。哦，好啊，咁我 check 下呢間公司係咩來歷先。會有啲咩問題啊？而家呢度打到嚟啦，你做 CEO 可唔可以醒啲，做嘢爽啲？我叫你做乜係做乜得唔得啊？好。點解我家姐會坐喺大班椅，指手畫腳咁同阿 Sam 講嘢嘅？咁唔係慈禧坐，唔通真係俾李連英坐啊？唔係啊！我家姐明明好支持阿 Sam 嘅喎。就明明咯，暗暗又唔係咁噶啦。有冇聽過垂簾聽政？一定係有其他原因嘅。我相信我家姐咧，真係想阿 Sam 帶啲新思維俾公司。你覺得阿 Sam 做嘢點啊？即係譬如話比起我咁，你啊梗係超晒班啦。咁啊唔使咁客氣，雖然我都承認係啦。咁點解你家姐唔揾我做 CEO， 要揾阿 Sam？因為佢認為我係你嘅人啊，佢就唔會益我。你究竟想講啲乜嘢啊？而家係講緊權力啊！你家姐就係慈禧，阿 Sam 就係佢嘅李連英，而你就係光緒。你知唔知光緒係點死嘅？係你咁上下年紀就死㗎啦！黐線，唔好亂噏添啊！我哋兩姐弟點會咁做啫？我真係嬲㗎！你咁講，你嬲啊？你知唔知我係邊個？邊個啊？我就係袁世凱，就係我出賣光緒嘅。你唔信啊？呢張支票就係當日阿慈禧俾我呢個袁世凱嚟出賣你呢個光緒，拱咗你去貨倉做啊！家姐點會咁做㗎？你嗰時點解要幫佢啊？我哋唔係兄弟嚟嘅咩？
喂，你嗰陣時成個溫室中的小花咁啊，我諗住俾啲機會你捱下，同埋我唔講出嚟，係唔想影響你兩姐弟嘅感情。但而家阿慈禧越嚟越過分啦，我收到風，佢想拱冧咧，唔單止你呢個光緒啊，佢想拱冧成個清朝。先生幾多位啊？喂，知唔知？喂，麥提爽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俾翻份文件我。喂，我哋喺度做緊正經事啊！你哋嚟做乜嘢啊？家姐，點解你同啲外人聯手食公司啊？你咪要爹哋唔安樂至得啊？我同啲外人食咗間公司，錯，係 Tiger 注資入嚟，咁幫我哋咧就對付大興同埋 Leo。你同佢聯手對付 Leo， 咁你點解釋佢係 Leo 嘅人？嚇？麥生，你講真㗎 ？Tiger，成件事究竟係點嘅？你哋傾好就揾我啦。喂 ，Tiger， 真㗎？你冇查清楚咩？係小姐，我有提過你㗎，不過你又鬧我。家姐，你而家冇嘢好講啦，你認咗佢啦，你唔好再喺度做戲啦。我點會夾埋外人一齊食咗爹哋間公司啫？呢啲係爹哋嘅心血嚟㗎嘛，係 Tiger 主動 approach 我俾人跣啊，細佬！你又識得做戲，佢又識得做戲，你哋演戲世家。我冇講大話，我唔知 Tiger 同埋 Leo 有聯繫㗎，細佬你要信我啊！細佬。麥太爽，你真係有啲計。In no time at all， 你長咗安心部踢出場，佢衰咪今次啦，佢冇得翻身。安心堡個人咁衝動，每年10大上當人士咧，佢一定有份。林木心係佢扯線公仔，咁扯線嗰個冧咗，公仔當然要冧埋，冧晒。仲有安祖蓮啦，佢呢排好俾心機，或者有機會坐 CEO 個位咯。Johnny 可以，問題係佢好信我啊嘛，冇幾耐佢亦都會同佢家姐一樣。咁就你做 CEO， 到時我哋就 dominate 香港米業，賣界咗我哋話事。飲杯。不過真係諗唔到，你會做翻鹹武士，為咗錢攞翻嚟本你個面目。我唔係為咗錢，我係為咗一個人，係一個人令到我咁做。咁早翻嘅？翻嚟啦！咦 ，Auntie？ 啊，係。我有同阿爽講咧，我會上嚟煮飯俾佢食嘅。你又煮飯啊？死啦！我又煮咗喎。不過佢未翻啊。佢未翻啊？我好快翻㗎啦。你又知道阿爽中意食呢啲餸㗎？你又知阿爽中意食呢啲餸㗎？哦，係佢阿媽話俾我聽嘅。佢阿媽？佢唔係話佢阿媽好細個嗰陣已經唔喺度嘅咩？你同佢阿媽聯絡過啊？哦，唔係，係好耐以前啊。哦，好耐以前。誒，坐啊！係嚟咗咁耐未斟茶俾你，我幫你拎入去啊嚇。好啊。Auntie， 飲茶。唔該。肚唔肚餓啊？不如食蟹橙先啦。個橙？成朵花咁啊嗬？你都係咁搣㗎？哦，我唔識㗎。你唔識？阿爽細個食橙一定係咁樣搣嘅。佢最中意陪你去街市買餸。你買完餸嗰啲散紙咧，佢就愛嚟扭蛋，跟住要食碗仔翅。你仲喺後邊叫佢唔好食咁多呢啲嘢。你老實話俾我聽啊！你係咪佢阿媽？嚇！望咩？
你有咩貴幹呢？我知道晒啦，佢咩都話晒俾我聽啦。話晒咩俾你聽呢？你係佢個仔咯，仲有你哋啲家事咯，佢當初點解會走咯？我而家終於都明白點解你咁孤僻，原來真係有原因嘅。哇！你都犀利喎，咁你都氹到佢講俾你聽啊！話時話，你對你阿媽嘅感情都幾深厚嘅喎嚇，又叫我扮佢。不過都過咗咁多年啦，咩都放低晒啦。而家咪幾好嗱，你又有屋企人啦，又有屋企，咁啊唔再係一個人啦。喂，話晒都半隻腳踩咗去豪門喎，係咪應該好開心先？嗱，以後咧你又多啲揾你阿媽傾偈，就唔好去揾嗰啲咩樹窿啦，同埋唔係我下下幫到你㗎嚇，咁唔健康㗎。多謝你關心。嗱，你唔係打算即係齊記擺幾圍賀我母子團圓咁係嘛？你放心，我唔會嘅，我好口密，唔講。OK。咁佢仲同你講咗啲咩咧？好想知啊！係好啦，講俾你聽咯。咪講啲仔仔女女咯，講屋企啲嘢咯。哇，好似豪門恩怨咁樣啊嚇！又話佢屋企咧就鬧場大交啦，跟住個女咧就好任性咁走咗去啦，盤生意咧就俾佢個仔搞啦。點樣知佢個仔又唔叻喎？老豆瞓咗喺醫院，嚇最大鑊係咩啊？唔見咗個仔。係，我知啊，係好老土下嗰啲劇情。有冇同你講跟住啲劇情會點發展啊？跟住到我出場啦。本來咧我想揾你幫我哥啦嚇，你知佢而家好唔掂啊嘛，就踎咗喺屋企咧。好煩啦！咁但係本來我想煩你，叫你幫下手諗下辦法。點不知見到你咁煩，我又唔好意思再煩你啦。咁我唯有我自己煩咯。我係冇煩。你係的而且確係一個好煩、好八卦嘅好女仔。呢一點我又知喎。我諗過㗎啦。其實咧，所有問題咧嘅來源咧，都係因為喺間公司嗰度嘅啫。點解會個個唔開心咧？就因為間公司有問題，咁如果我哋搞好嗰個南海政策啦，所有問題咧就解決晒啦，咁佢到時個個都開心咯，係咪？喂，其實今次啊都係你家姐錯啫嘛，又唔係關你事嘅，你唔使咁唔安樂嘅喎。嗱，你而家家姐落咗台咯，你啊係食家唯一希望嚟㗎，你一定要監不爹啊，搞好呢個南海方案，搞掂晒啲嘢啊，咩問題解決晒㗎啦。OK。EQ，我翻嚟啦！南海，我就算今晚度通頂咧，我都要搞掂佢。好，就憑呢一句，請你食我至愛脆脆豬肉乾。多謝。你老老實實，呢啲咧根本就係味精嘅濃縮味精棒。我覺得食多兩條個腦會溶咁樣好似嚇。都唔知幾好食啊！我哋平時啊坐 office 啊就一邊食呢啲零食啊，一邊開工啊。又幾好味喎！係㗎，買到斷晒市㗎，我最後一包刮翻嚟㗎。斷晒市咁犀利？咦？平時我哋食飯只會響正餐食，但係食零食咧就可以一日24小時係咁食。啲女仔唔食飯都要食零食嘅。如果將啲米唔做主糧，轉做副食品，咁咪可能開到個新嘅市場咯。零食魚會有得做喎，你知我哋班 OL 唔係食零食就係講是非嘅啦。仲有啲細路仔咧，佢哋都中意食㗎。係咯。喂，做你長長米啊！而家講緊米邊有零食啊？梗係有啦，嗱有米通啊、炒米餅啊，好多㗎。喂，我記得我細個嗰陣咧，阿爸成日都買啲米通翻嚟俾我食㗎。不過而家嗰啲冇以前嗰啲咁好食。唔使驚，嚟我屋企啊！我媽咪煮呢啲咧有一手㗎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好耐冇整過㗎啦，唔知啱唔啱食啊？唔該。好鬆脆啊，有香口。喂，如果 office 嗰班人咧試過，一定爭住買啊！嗬。其實啲米通咧同爆谷差唔多咁整嘅咋，只要將啲米炒到佢爆開，然後將炒香咗嘅芝麻同花生用糖漿黐埋佢就得㗎啦。嗰陣時我哋細個咧成日整嚟食㗎，當零食咁食嘅。啲咁香口好味嘅嘢，點解冇人睺嘅咧？嗱，啲爆谷又多人食啊，米通啊反而冇人買。
而家下下講潮，啲人嫌老土啩？依家好多傳統老店啊，都揾個 designer 重新包裝之後咧，都鹹魚翻生啦，古老當潮貨。點解米通唔得先？我覺得咧呢個 idea 咧 work 嘅喎，有得諗。咁呢個係咪我哋要揾嘅南海啊？錯，直情係太平洋啊！好彩媽咪你咋，我哋咧一於揾你做顧問。安太我都十分多謝你，我自己咧好耐冇食過呢啲家常小吃。咁你得閒上嚟啊，我整俾你食啊！可以幫到你哋嘅，我隨時都樂意嘅。呢個 idea 既然係 work 嘅話咧，就要認真度下點樣同班董事 present。啱啊！既然方向決定咗咧，就要開始做市場研究啦。咁睇下呢隻產品究竟嘅潛力有幾大，跟住就要計下開發成本，跟住就市場定位，跟住即係話4個 P 啦 ：price、product、placing and promotion。喂，mark 唔切啊，mark 唔切。講慢啲啊！得，慢啲冇問題嚇，一定要慢添。講起嚟，特別係你啊，因為一快咧你就會亂，一亂咧就會錯，一錯咧就會好似你家姐咁一鋪清袋。你放心啦，我今次咧真係好想搞好件事㗎，等阿爹哋唔使作為公司擔心。我以後咧每做一件事都會諗清諗楚，唔會學以前咁玩下。OK， 咁啊由頭你嚟飲杯茶啊！唔該晒。唔該 Auntie。唔該晒。Thank you。自從作曲之後啊，我好耐冇見到阿祖咧咁投入、咁積極做嘢啦。如果阿爸知道咧，佢一定會好欣慰。佢個病都會快啲好啊！梗係啦，媽咪有阿爽孖住我兩兄弟拍住相啊，食家嘅生意一定會發揚光大。睇到你哋兩兄弟咁夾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3歲妹 Johnny 開晒竅，你立大功啊！使乜講？唉，不過而家希望咧，快啲揾到個南海。等阿哥可以快啲復職，唔使成日踎喺屋企咁愁啊嘛！一個人得閒 hea 下對身體有益嘅，你應該擔心你大佬太快復職添啊！唔怪得知你身體咁好啦，你咁 hea 得。哇！反應好快喎，心情好靚咁喎。OK 㗎。咁做咩心情咁好啊？喂，你同 Auntie 咯。雖然頭先你哋冇乜兩句，不過我睇得出。佢見到你食佢親手煮嘅嘢，其實好開心㗎。喂，機會好難得㗎，多謝我啊嚇！我啲家事啊，你唔好咁八卦啦，我適應唔到啊，一時之間。咁啊啱嘅，呢啲嘢要慢慢適應嘅，最緊要你行第一步嘅啫。我都多謝你咁八卦。喂，今日咁開心，不如慶祝下咯。慶祝咩咧？嗱。你陪我做一樣我最中意做嘅嘢，跟住我陪翻你做一樣你最中意做嘅嘢，好唔好？講得好鬼曖昧嘅你真係。咩啫？啊！咁你中意做啲咩啊？咁你中意做啲咩？喂，呢度唔係阿細頭生嘅咩？你又冇幫佢做嘢，咁嚟偷飲人哋啲酒會唔會唔係幾好啊？我咩冇幫佢做嘢啊？我咪專責就係要幫佢飲咗啲酒咯。喂，佢咁多酒，佢點飲得晒啊？飲死佢啦！佢鎖匙都俾埋我啊，就係叫我嚟得閒救下佢啊！去，冇咁大啖先得㗎，即係人出錢你搏命飲死你咁樣。切！我啊細個阿爸已經教我飲米酒啦，話驚我俾男人呃啊！呢啲碎料啦，飲得醉我。呢啲係紅酒，唔係白酒，唔係要嚟劈。要你慢慢搭嘅。咁即係點？初學者通常飲紅酒，我哋初學嚇，扮嘢都要啦。輕輕，你右手嘅説話咧嚇，揸住佢，即時心放。嗱，我中意做嘅嘢係做完啦，而家就到我陪你做你中意做嘅嘢。仲有，正嘢，勁唔勁？而家係講緊嚇，我中意做嘅嘢就係飲酒喎。而家係我陪你做你中意嘅係乜嘢喎？我咪就係中意做一啲令我身邊嘅朋友開心嘅嘢咯。唔係，我解釋俾你聽，即係咁。
嗱，我由細到大咧都喺一個好幸福嘅家庭嗰度長大，你知㗎啦。我阿爸同我阿哥啲對我幾好㗎啦。咁我成日都有一班 friend 咧陪住我啦。咁我出嚟做嘢咧就有力大無窮嚇傍住啦。咁啊成日都有人陪住我做啲我中意做嘅嘢。你唔同喎，嗱你又係嗰啲唔知咩黑武士啊，咁又冇朋友啊，又黑人憎啊，咁啊冇人陪你做啲你中意做嘅嘢嘅。嗱，我抵得諗啲，我俾埋我高塔你嚇，等你雙倍開心。三水妹對我嘅恩情等於滔滔嘅三水，真係無言以對。唔該你，唔好咁老土 ，friend 嚟噶嘛 ，friend 嚟 friend。OK， 如果你心情靚咧，你飲乜嘢酒都零舍順滑嘅；你心情唔靚，飲咩酒都澀酸苦。係喎。哇！做咩有個垃圾袋嘅？我件衫嚟啊，小姐。Sorry，佢翻嚟。佢唔單止係我件飲衫啦，其實佢係一件名牌嚟㗎，咁先襯得起你啊嘛。做咩落雨嚟咩？琴日嚇？你啲小姐咁緊張啲美白嚇，你生雀斑咪賴咗我。啊，睇唔出你都幾細心㗎喎嚇。係㗎，我都覺得自己今日有啲過分。哇！你琴日都飲咗好多喎嚇。你仲嘔咗唔少添。你冇。我真係冇喎。我有少少建議，我認為你今日咧就應該唔好翻工嚇，打電話告個假，好地瞓翻日。好提議，因為瞓咗喺度咁耐，好想翻張床度攣下。得㗎，幫我先。做咩啊？幫我攞就話即係隻手硬啊！係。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請請。Good morning。早晨，學生。阿生。早晨。早晨。今日咁晏嘅，要唔要咧？女人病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尋晚上網咧炒咗成晚，揾咗好多料啊！嗱，呢度有齊米餅啊、米通啊，同埋其他用米做嘅食品嘅製法，仲有好多典故喺度添啊！我覺得咧真係好有潛力發展，絕對有得做。誒，我已經印咗份俾你，呢份係我嘅。哦 ，thank you， 犀利啊！喂，咁啊，而家食家嘅生死存亡啊，靠晒你呢個南海計劃啦。安生，夠鐘開會啦。開會？開咩會啊？我約咗財務部開會，你係咁要 present 下你 idea 得㗎啦。喂，未準備好喎，嗰啲料都未乜準備啊？係咁已噏下啫嘛。我想佢哋早啲批個 budget 出嚟，咁我哋可以做 research 嘛。都係嘅，都。做咩？協場啊？點會協場啫？咁小事我 handle 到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嘅意念就好簡單嘅，係將米由主糧市場打入去副食品市場。香港嘅零食市場咧，不嬲個需求都好大，所以我哋就決定係。安生，三位董事嚟緊。佢哋都嚟開會？係咁嘅，林生啱啱喺倫敦翻嚟，咁李生就喺深圳翻緊嚟，蔡生都取消咗個船河，佢哋想翻嚟聽下南海個方案。喂，不過我哋個南海策略仲係好初步嘅諗法，都未做 survey，有好多資料都未齊，仲未係時候 present 㗎。你請佢哋入嚟啊！佢哋一場翻到嚟，你忽然之間又話唔開會，佢以為你有咩想隱瞞佢哋添。但係我真係未準備好啊！我有份嘢同你份大同小異嘅啫，我列晒出嚟㗎。嗱，你照住講，有咩講漏，我幫你補鑊補充。淡定。咁好啦，多謝你哋專程翻嚟聽我 present。我哋開始啦。咪住，仲有一個最重要嘅人未到。係，大家好，安生，係，坐。爹哋，聽聞你講一個叫南海策略咁重要嘅嘢，點少得我啊？我唔係嚟了解下咯。開始啊！嚟 show time， 嚟 show time。我今日講呢個南海策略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，
就即係喺呢個惡性市場裏邊咧，就揾一個市場，唔係，即係揾一個未有人開發嘅市場。咁而我揾到呢個市場咧，咁呢個市場其實咧就係副食品市場。咁啊，香港咧有好多人咧就中意食零食嘅嚇。咁根據第一季嘅資料顯示咧，咁香港咧好多零食嘅專門店咧都有唔錯嘅增長率嘅，係有嘅。我頭先睇過有嘅嚇個增長。咁我哋相信咧香港嘅零食市場咧應該咧仲有相當大嘅發展空間嘅。嗰個發展空間嘅程度咧，就咁有個圖表就會話咧總之一句講晒，副食品市場一定大有可為。講完啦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咁大個人啊，講個計劃啊，講到條脷都打棘嘅。仲有啊，零食啊，對於我哋公司嘅盈利有幾多啊？你而家又冇數據，又冇資料，呢啲咁濕碎嘅嘢叫做藍海啊！我話氹仔啊真。安生 sorry 啊，我諗唔應該怪阿 Johnny 嘅，因為呢份 proposal 咧，我寫嘅時候咧比較倉促，好多資料性啊、數據嘅嘢我唔可以擺入去字嘅，呢個只係一份草稿嚟嘅。嚇？不過計劃書係你做嘅。喂，唔怪得佢講到窒口窒舌啦。哦，係你做嘅原來。咁佢做啲咩嘢啊？佢淨係坐喺度做下戲攞彩咁啊？安生，你係講得啱嘅。副食品咧對我哋公司咧未必有好大嘅幫助。真正嘅藍海咧係必須要喺策略上同埋定位上都準確好多，所以我想介紹一位好重要嘅人俾大家認識。Mr. Leo， 唔遲唔早 ，thank you， 請坐。我諗力克公司嘅 Mr. Leo 咧，大家都認識㗎啦嚇。我同阿 Mr. Leo 咧傾過偈，我就發覺原來佢哋咧喺米業上咧，我哋係有好多共同嘅睇法，所以我就邀請阿 Mr. Leo 咧成為我哋嘅策略性夥伴，即係話咧力克集團旗下嘅私募基金咧會同我哋交換股權嘅。咁有咗力克集團嘅 backup 咧，喺開拓新嘅市場、開拓新嘅產品，我相信都有好大嘅幫助。我哋就可以發展真正嘅藍海。麥提廠，你搞乜嘢啊？同呢個人合作，你出賣我，仲想出賣埋公司？返工返到攰，為兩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，一味諗計將死黨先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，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到盡時，抑鬱以上高危，自滿同時自閉，成名單好護衛。逃避害怕的問題，講出嚟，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一切，自覺得好失禮，多麼